今次我哋整泰式生菜包，即係泰式肉碎或者叫打拋豬。當然有豬肉碎啦，仲有檸檬葉、青檸、香茅、冬菇同埋豆角係 optional 嘅，唔中意可以唔落嘅。仲有啲蒜頭同埋乾葱，當然唔少得呢棵打拋葉啦。擺張雪櫃一日，霉霉地添。另外好多人都會用羅馬生菜嚟做生菜包，但我自己就中意用呢一隻細細地嘅牛油生菜。好啦，開始瘋狂咁切嘢。首先切咗呢兩條豆角先，將佢切粒。香茅我哋要1/3條左右，有咁細切咁細啦。2粒乾葱，亦都係切碎佢。蒜頭我哋用6粒，都係切碎佢。另外冬菇浸軟佢，去咗個定，都係好似豆角一樣啦，切粒。檸檬葉我哋搣碎佢，為咗口感好啲啦，我會再切碎啲嘅。2條辣椒仔切粒，打拋葉我哋搣翻啲葉出嚟啦，啲菌就唔好要啦。跟住處理咗個醬汁先，蠔油我哋要3茶匙，老抽2茶匙，糖我哋要2茶匙。仲有魚露我哋要1湯匙，撈勻佢，咁陣間煮嘅時候就唔使咁瀨氣啦。中火燒熱個 pan， 加啲油，加多少少啦，等佢唔好黐底。蒜頭同埋乾葱擺落去炒香佢先，跟住其他配料都可以落埋去，好似豆角啊、冬菇、辣椒同埋檸檬葉。炒到你聞到香味啦，咁就可以落埋啲豬肉碎啦。記住要 keep 住炒啊，如果唔係啲豬肉會變咗一餅餅噶啦。咁你見到啲豬肉開始熟變色呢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埋個醬汁落去啦。keep 住個火啦，唔好較細佢啊，咁樣炒先至會可以收汁，炒到佢變乾身。咁你見到收晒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打拋葉，然之後熄火，撈勻佢。咁就搞掂啦。香噴噴，準備埋啲生菜同埋青檸。
跛一羹肉碎落個生菜度，再擠少少青檸汁，野味又開胃，正啊！唔中意食生菜嘅配飯都得㗎，再煎返隻蛋，就係泰式肉碎飯㗎啦〜